大家好啦，跟住今日我會介紹呢啲筆啊，跟住今日會介紹我嘅鋼琴嘅。好，咁我哋彈幾首歌俾你聽啦。第一首歌你試下估下。好，跟住第二首歌啦。第二首歌你應該會聽㗎。你望下好耐之前嘅片，你撳呢有個熱字嗰個嘅，跟住你拉下邊呢會見到 My Piano 嗰個，都係我彈過嗰首歌。開始啦！好，重新嚟過嘅我哋。好，咁睇下仲有冇啲歌聲自己諗下先。咁好啦，唔好歌啦，拜拜。